哇，係成就解鎖啊，又嚟啦，又靚 CV，又加多項。係啊，有咩感受啊？好開心啦，同埋好榮幸啊，真係我哋都係過咗先係嘛？哦，好榮幸啊，因為我覺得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可以同咁多位市民去感受呢樣嘢咧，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。係啊，好熱鬧啊，有啲興奮我已經嗨嗨地啊！主辦機構同埋公司又對我哋有呢個信心啦，覺得我哋可以帶動到呢個氣氛同埋處理到呢個活動咧，我覺得都係對於我哋肯定，好開心。但係咪前會取經啊？因為呢個大型活動全球有得睇喎。準備會㗎啦。嚇，全球㗎？係嘅咩？好型啊！我哋國際級，仲唔係看戲？係咁，我哋會俾心機啊！一定會俾心機。同埋我哋平時都有取經㗎，即係之前合作啊，或者啱啱對稿，其實我都留意緊佢哋點樣去演繹啊，佢哋個聲調啊各樣嘢，其實喺度學習緊嘅。同埋其實6號同埋 Heidi 其實佢哋好好啊。其實好多時佢哋主動同我哋分享，係啊，都唔使我哋去問，可能佢會覺得咦有啲嘢我哋可能會需要知道，佢都會提定我哋，好好啊佢哋。咁啊，同期啦，而家年29啦嘛，今日你有冇大掃除啊？之前？哇有啊！我掃咗好耐，我抌咗超多嘢。我最中意抌嘢嘅，因為但係之前一路冇一個藉口去抌晒嘢，因為我媽呢樣啲嘢係唔中意抌嘅。琴日我同佢爭論咗一陣，佢話呢樣嘢唔抌，我就抌，佢話唔抌，抌晒佢。媽咪細個成日話最大嚿好吃懶做嘅廢物就係我啦。啊，係咩？講笑。係咩？我自己就行出咗門口就清乾淨晒啦咁。係啊，咁我接收翻啦咁。係唔好講笑。我污糟啲啦，OK。有啊，同埋我媽咪好好啊，因為知道我今日要彩排咧，佢就幫我執下嘢啊嗰啲咯，所以媽咪而家係努力緊㗎，同我一齊。咁阿 Sophie 你間房係點㗎？係擺晒公仔定係擺晒啲衫啊賣啊？以前咧係都有啲公仔，但係而家咧係我就嚟冇得瞓啦，因為全部都係 GPS 啊同埋蘇菲貓送俾我嗰啲公仔啊，即係我啲粉絲真係超好，但係其實捐錢幫助其他人，我已經爆晒啦間房。我想講我今年我屋企咧，我諗都係歷年最有氣氛嘅一次。因為除咗好似佢咁講啦，我哋啲 fans 送咗好多禮物俾我，我阿媽係將佢安置晒喺屋企唔同嘅角落，係佈置得好靚。跟住另外佢為咗襯翻嗰啲 fans 送俾我禮物咧，佢再加咗幾樣佢自己新買嘅。屋企咧而家有個咁大個嘅財神吹氣公仔啊！我推開係啊，我推開門，哇！媽，點解有個咁嘅？佢話冇啦，見你 fans 咁多嘢擺咗過嚟俾我襯翻咯。因為我有一個fans 送俾我嗰啲禮物咧，就係用我做嘅財神樣，咁佢係買到個話相映成趣喎。但係點解琴日唔見嗰個吹氣財神嘅？佢今日先擺出嚟㗎。好搞笑啊！琴日冇見到啊！上咗佢屋企啊！有一齊食團年飯啊！係啊，仲送咗好多嘢俾媽咪，攞一大堆嘢。係啊！好搞笑，琴日冇見到吹氣財神喎。係冇啊！我都係今日食完飯翻屋企，咦？點解會咁嘅？但係佢屋企已經全部都係我個樣啦，即係嗰啲 GPS 送嗰啲嘢，通常係一人一個㗎嘛，個 GM 一個 Sophie，我全屋都係我哋嗰啲樣，啲人頭仔。好笑。咁一齊食團年飯，即係變咗新抱仔咁。即係未來新抱仔咯。點答好呢條問題？冇啊，咪食個團年飯咯。有冇抱抱？琴日佢哋第一次有冇抱抱啊？抱抱。有冇嚟過新嘅抱抱啊？冇啊冇啊。年29有個新嘅抱抱。冇啊冇啊，新年先有新抱抱啊嘛。係啊，咁所以未新抱仔啦。要新年先有新抱抱。咁你潮州仔有冇啲潮州食物啊？新年？我哋琴日食就食咩咧？食盤菜。諗。我諗緊算唔算係潮州嘢，定係呢個係香港本土嘢嚟嘅咧？總之我琴日食盤菜，係啦，我啦，我媽咪啦，同埋有啲親戚，媽咪嗰邊嘅親戚一齊食。親戚都嚟埋啊！係啊，不過唔係好多人啫，我哋就6、7個人。唔係好多人，都係6、7圍嘅，唔係講笑。喂，如果 OK，如果我屋企擺到6、7圍，我唔介意同大家講。喂，其實屋企擺到6、7圍都幾正。係，都唔多人做到。但係一圍都一個人。親戚有冇追問嗰啲平時即係見面會新年時間會問嗰啲問題啊？
幾時有結婚啊？我就知佢哋會，所以我先下手為強，我逐個問佢哋。一去到你唔好介紹自己住，你講你幾時結婚先，講唔出啦嘛，冇偈傾啦嘛。唔係講笑，冇啊，好 nice 佢哋嗰啲好 chill 啊冇。冇啊冇問。其實咧，我一路以嚟都唔係，係真係會成日問嘅咩？其實我真係冇經歷過我都唔由細到大多，其實我都冇乜呢個經歷。但係琴日去到就一齊，因為好大個盤菜，咁就大家一齊去同心協力解決點樣煮熟個煲盤菜。你知好多巧妙㗎嘛，又要夾開少少嘢先啊，嗰啲咁啊，大家一齊即係同你屋企人一齊解決呢個問題，其實幾溫馨嘅。琴日好搞笑，琴日我哋第一個討論嘅 topic 就係咩咧？點樣去處理個盤菜？因為個盤菜好悶，跟住大家對於點樣食呢個盤菜咧有好多唔同嘅意見。係啊，跟住嗱，我又冇俾任何意見，我話得啦，是但啦。跟住我 Sophie 有參與入邊嘅討論，好笑佢哋，所以佢哋好快就混熟咗啦。咁我知啊，媽咪有冇即刻夾隻雞俾啊 Sophie？有，喂，同埋反而 Sophie 係咁幫手夾嘢添。係啊，乖孩子。係啊，乖孩子，乖，係幾乖。佢係潮州人啊嘛，咁 Sophie 嘅籍貫係咩？我唔知啊，即係你爸爸嘅鄉下。我唔知啊，就係估下啦我嗰陣時冇問到。我估啊。係咪貓啊？係，你覺得係咪都係中國㗎？係。會唔會係 mix 啊？可能。我真係唔知啊！你估咧？你覺得我似咩啊？我覺得係唔知，我諗都係潮州嗰啲啩。我哋咁有緣係咪先？可能係咩啊？潮州嗰啲咯，都係。同埋年咧有冇時間休息啊，或者去個短程嘅旅行啊？有冇假放？有冇假放？有假放嘅，有假放。我哋但係可能都係一兩日啫，係嘛？係我唔知啊，你係咪啊？我同你啲 schedule 有啲唔同，但係我係啦，應該係得閒過之前有假放，可以去同屋企人食下飯啊，或者約佢屋企人食下飯啊，或者去行下大運。我以前不嬲都有行大運嘅習慣。咁我哋咧，我哋幾時再見到你哋啊？一齊去行花市啊！今晚可以，我哋食飯我哋喺銅鑼灣嗰邊入口等。好，不見不散。好，下次見啦，咁，拜拜。